好嚟啦！然後拋緊。TV 啊！TV 啊！Focus！快啲解決佢！喂，Focus喺邊啊？呢度。唔係啊！我記得呢度啊！落緊幾支柱。我記得我曾經喺一個學校入邊任職做嗰啲教職員㗎。嗰度咧有好多學生，佢哋好可愛㗎。佢哋咧會將啲紙串咧寫一啲願望或者係啲廢話啦，跟住咧佢哋就會圈埋一齊，圈咗上去。咁佢哋嗰啲願望就可以成真，啲廢話都會俾人見到。佢哋好可愛㗎。係啊，無論啲孩子變成咩模樣咧，都真係咁可愛嘅。只係講同埋我感受到呢一度有種熟悉感，佢有種溫暖。咩話？管家，記得翻。係咪？啊？哦。記得翻。呢度記得翻，記得翻。嗱，我提咗你㗎啦。唔係，我 OK 㗎。我仲要幫大家抵禦 KV 㗎嘛，係咪？重新同大家介紹翻，我係 Tynan Cuthbertson。佢係短頭髮㗎，佢頭髮好柔順，佢戴眼鏡㗎。佢肥咗少少啦。佢肥咗唔止少少，佢最近成日食人哋食剩嗰啲，自己嗌食飯。咗好我好多。中意食二手飯嘅。佢食咗好多。各位，冇錯，我就係堡壘主人。抱歉，我終於記翻起啦。但係我都係嚟到呢一度，先至可以記起呢一切。喺呢一片回憶當中，先至可以喺個混沌嘅狀態度抽離。你記得翻呢個未啊？我記得我曾經舉行咗一個模擬喪禮，當時一句 sorry nice。當時我喺一個機械宇宙入面，當時我喺個機械宇宙入邊，嗰度每一個小星球都係一個小 toolbox，好可愛㗎。跟住我邀請咗啲人嚟參加個喪禮，佢哋咧就會為我送上一粒小鐵釘，亦即係人類嘅蠟燭嘅用途啊。跟住佢哋咧就會開始喊，因為我做咗一次我喺地球所發生嘅事，係我最後嗰陣時。所以話，而家道德敗壞，所以話，而家道德敗壞對年輕人咧真係有影響嘅。係咯，我又冇乜用啦，對呢個世界冇幫助啦，我就係咁樣咯，只係咁樣。嗱，不過有啲嘢咧都係得你先做到嘅。咩啊？呢度咯，得你先可以建造到呢一度。等我哋可以沉溺喺呢一種不能自拔嘅忙碌之中，或者係我哋可以嘗試去同其他人重新建立關係，或者係重新去用玩樂嚟到刺激自己，同埋大部分人都一樣，可以好似你咁，有一個空間去忘記一切。我唔想忘記㗎，我想記起一切㗎，只
只係呢個世界變得太快啦，我要記嘅嘢太多啦，要記得呢一切真係太難啦。唉，我哋呢啲年紀嘅人咧係唔簡單㗎。咁人類嘅呢個幾多？啊！我覺得我依家 carry 上咗下，係我係唔記得嗰啲電話號碼，我係唔記得嗰啲人名，我係唔記得嗰啲嘢嘅。咁我唉，咁可能嗰啲人唔重要咯，或者係有啲人根本就唔需要用呢啲嘢去記住人哋啲嘢咯，因為佢有其他科技啊嘛，係咪啊？哦，所以科技嘅發達咧，都真係令人冇乜人情味喎，係咪？唉，做咩？你哋想點啊？冇，我哋冇得做啲咩㗎，係咪？啊，你平時好多偉論，好多方法嘅。唉，我先得16歲啫嘛，我都係細路仔嚟㗎咋，我都知我啲嘢係做唔到嘅。係啦，而且啊，我哋人類都即將會被 AI 取代㗎啦。嗱，不過咧，我覺得所有缺陷咧，其實都唔係缺陷嚟嘅。啊，佢收復緊啊！你當你攞一個出嚟，好閃落去出嚟。如果你記得呢個嘅話，咁我諗你會明㗎啦。係 Lawrence Fox，China 的開端。我幾時都話啦，科技發達咧，都真係令人冇乜人情味嘅。當初我係喺一個城寨度攞佢翻嚟嘅。各位啊，係啦，你哋而家仲有冇夢想㗎？因為當初嘅我擁有一個龐大嘅夢想，就係成為鳳凰。當初點解我會想成為鳳凰？就係因為我唔小心咧入咗一個雞嘅宇宙入邊啊！咁咧嗰個星球嗰個宇宙咧，就會令到所有生命體，包括你，成為雞，全部都會變成雞。咁我喺嗰個城寨度生活咗咧，都足足有1000幾年㗎啦。咁喺嗰度咧都生活得唔容易㗎。入邊咧都係咪開始講人啊？唔該。有個傳說金蛋，啊，唔好意思，係入邊咧有個傳說，就係獲得寶箱入邊嘅金蛋就可以成為鳳凰。只不過咧，我哋後來就會發現咧，其實咧寶箱入邊係冇金蛋嘅，而且雞呢個物種係冇可能進化㗎。所以雞就係雞，鳳凰就係鳳凰，人就係人。冇錯，啊就係 AI 就係 AI。冇錯。只不過咩啊？sorry。知不過AI 不過我哋雖然唔識飛，不過雖然我哋唔識飛，但係咧，我哋對翼咧就做到足夠多年嘢啦。我哋有我哋嗰度咧有好多唔同嘅雞㗎，有優秀高質純種嘅雞啦，又有一啲可以統領成個城寨嘅雞。有一啲係威猛可靠嘅，有啲咧係支持朋友嘅，有一啲咧係充滿幻想嘅，仲有一個係萬能可靠嘅。雖然我哋全部都係雞，但係我哋全部都係足夠優秀嘅雞。啊，呢個動作好差，我哋全部都係足夠優秀嘅雞。所以咧，缺陷的確係缺陷，但缺陷都唔係缺陷。我哋唔需要做完美嘅人，都可以做到足夠優秀嘅人。咁即係話，我都可以係一個優秀嘅 AI。合理啊？係嘅。不過咧，我覺得你唔需要再咁樣喺度模仿人類，唔需要再勉強自己嘅。冇錯啊，做一個細路仔咪就係一個細路仔咯，我 OK with it 嘅喎。一個細路仔都有細路仔嘅好㗎嘛，係咪？至少我仲可以，更何況我都仍然可以看透世事咯。
係咁嘅話，我都可以成為一個沉浸喺虛幻嘅想像力化身。我係一個識喐嘅公仔，我係拯救大家嘅少年。我係堡壘最強大嘅小精靈。喺呢個宇宙入面咧，所有嘅生命都係唔完美嘅。不過得少數人可以接納自己，其餘嘅人咧就只可以生活喺大大小小嘅焦慮入面。唉，接受自己咧都真係好難嘅。當我哋越清楚啲咩話，越了解自己，越了解自己，就越容易唔中意自己。當我哋越知道嗰啲高標準嘅時候，我哋就越容易貶低自己。只不過，我覺得我哋可以唔係咁噶。我相信我哋可以唔係咁噶。我相信各位既然仲有時各位，間，既然我哋仲有時間，我決定再進行一次實驗。快有驅動唔係快樂。我希望各位幸存者可以有充足嘅時間同空間，好好咁樣去探索自己、認清自己、接受自己。我希望咁樣，我哋就可以抵禦到 KV 呢啲咁嘅負能量。我希望每一位都可以有選擇嘅機會、思考嘅時間、決定嘅勇氣。我希望我哋都可以被聆聽、被理解、被珍惜。我希望每一位都可以有喺呢個混沌嘅世界好好生存嘅機會。所以，我決定開放翻個堡壘，等大家好好探索一下。我希望各位可以繼續同我哋嘅堡壘住客同我哋嘅管家團隊好好交流。咁樣時間係啦，咁咧我哋就配合翻各位嗰個時間觀念啊嘛。咁我哋就俾10分鐘嘅時間大家，應該夠噶啦。咁我哋之後咧，最後希望各位可以留低，我哋一齊進行最後嘅關門儀式。好，各位，咁各位咧都可以把握時間，好好咁樣坐下，好好咁樣探索一下，同埋你都可以繼續同我哋堡壘嘅住客，或者我哋大家可以繼續傾下偈㗎啦，直到最後嘅最後，希望各位都留到最後，因為個儀式都需要各位嘅。再見，拜拜，拜拜。